即係其實係啊，俾我真係廣州咧條路唔使行啊，已經最似印度嘅地方咧喺邊度？大家知唔知啊？ I don't know where's the India in 廣州最似印。上次我揸部車入去，我嗰陣時就揸手波車，嗯，入咗去我就係啦。重新開始啦。標下 OK，咁啊大家進入呢個狀態。好，先正片嘅。咁今期就係我哋好好傾嘅第3集。咁呢個題目叫咩呢？叫電雞圍城。好，咁而家嚟打個卡先，3、2、1，好 ，Action。好，咁我哋先嚟自家自我介紹先啦。我係今期嘅主持 Richard。Marshall， 我係今日就唔係經典皮膚，冇着老西。我係今期嘅嘉賓游雞。Steven，Hello。未出鏡嘅西風。好，好，今期電雞圍城，咁我哋先講一講大家平時嘅出行方式先啦。咁我自己呢，就平時中意坐巴士嘅，咁偶爾都有揸車，同埋都會踩下單車咁嘅。平時我翻工嘅話，我就係貢獻俾廣州地鐵㗎啦。咁週末可能就偷下懶就揸車翻公司啦。電雞好似揸過一兩次，驚嘅，真係驚嘅。揸個電雞驚嘅，我係驚。OK。週末要揸車翻公司。懶啊嘛，我懶閪啊嘛，即係唔想搭地鐵。咁週末要翻工叫週末㗎咩？咁啊係，我冇週末㗎呢度。有週末係冇週末㗎，因為我呢一行嘅特殊性嘅話，我哋係 serve 啲客㗎嘛，所以我哋係冇週末嘅。OK。係。咁我係一個宜得去廁所都揸車嘅人嚟嘅。OK。我就廣州地鐵全程害你啦，每個月都俾5、6嚿水俾廣州地鐵嘅。地鐵 KOL 啊，民間股東。民間股東係啊。成股東啊。係啊。咁其實我哋電雞係幾時開始嘅？開始多嘅咧？大家有冇發覺？疫情嗰陣時開始，但係爆發應該疫情開始。係啦冇錯。但係我覺得即係以前咧有啲單車後面加個摩打嗰種係最叫初號機啊。電雞初號機。電雞初號機嗰陣應該係我職1、職2啊，即係高1、高2咁樣。我嗰陣時踩死飛啊嘛。但係嗰陣時候已經開始見到係有嗰啲改裝嘅單車咁樣後面加個 motor 咁上路嘅。但係嗰陣時候仲還好，因為嗰陣時候你當佢真係單車咁樣嘅。因為唔普及咯，係嗰陣時候唔普及，但係其實覺得好新奇。即係嗰陣時應該叫咩啊？助力車。係助力車。但係就17、18年之後啦，咁就開始陸陸續續就見到有啲人又揸嗰啲電雞。嗰陣時候仲係嗰啲鐵枝。即係鐵枝焊埋一齊嗰啲好基礎嗰啲咧，就冇話而家咁靚外殼嘅。而家又可以改裝啊，又要。哇！而家你不如仲要貼埋車衣啦，係嘛？幾型啊！又洗車，又改避震，又改拎，又改剩，改迫力，乜都有得改。係啊，你當車咁用喎。當車有咩改裝？係啊。咁大家有冇留意到一開始啲電雞係邊個用緊呢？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07、08年佢啱出現嗰陣時啦。其實都係嗰啲即係摩的佬嘅摩托車平替啊，或者係嗰啲鋪頭雜貨鋪送貨咁用得多。但好似2020年開始之後就爆發咗之後就好多人攞嚟接送細路仔啊、出行啊，當佢係車仔咁用咯。其實我覺得最大個用家其實係外賣。外賣係。因為老實講，你私人用其實冇幾多嘅啫嘛，你係突然間好多外賣用。咁你啲人見到喂，好似真係好方便喎，所以啲個人先至會一窩蜂咁去做，然之後啲廠家又跟上咧。同埋唔貴咯，你買部手機價錢都可以買部電雞。係，確實係。幾錢啊？大概2、3千。3000零蚊全身有交易，但係改就唔止啦。嗱，我係開電雞嘅，我係日常都係開電雞嘅。除咗去天河咁遠之外咧。就搭地鐵嘅，平時都係開電雞。我買嗰陣時3年前買係3000蚊，乜都冇改貨。
但係基本上3000到4000都係呢個平均價位。你話靚少少嘅動力好啲嘅，咪5、6千咯。因為好似你啲小牛嗰啲品牌嗰啲肯定貴啲㗎啦。咁啊係啊，話買電雞有冇啲咩小牛金融嗰啲係嘛？貸款上車，零首付，零首付上車，分期120期， 120期咩模式上會係嘛？怪唔知咁多啦。係啊，怪之得啦。咁講到小牛啦，其實呢個 trend 係咪小牛帶起身嘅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啦，以前嗰啲電雞其實受限於啲電池技術啦，咁其實佢揸唔到幾耐啊嘛，叉電要10幾個鐘，佢唔係好方便嘅。咁小牛有咗小牛同埋9號呢兩間廠之後，唔係廣告嚇，不過有個話歡迎嘅。有咗兩間廠之後咧，大家覺得叉電快咗，續航耐咗，咁架車又即係 in general 嚟講安全咗啦，代步啦可以。會令更多人去選擇佢。你哋有冇睇過小牛嘅廣告？冇啊，冇啊，因為頭先講開呢個話題啦，究竟係咪小牛帶起嘅？因為我本身做廣告嘅，咁好多年前其實小牛有一批廣告，即係喺廣告嘅層面咧，其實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嘅。咁可能真係因為佢喎，有呢個機會。佢廣告做得好係點啊？佢廣告做得好係令你對呢樣嘢有憧憬咯。你覺得啊呢樣嘢係喺你嘅生活場景裏邊係真係方便好用，同埋唔失禮同埋好睇嘅，係咯，即係年輕化咗佢咯，將成件事。到時可以將呢個廣告 po 喺上面。係咪將佢好似即係當佢係 Vespa 咁宣傳 Vespa 我覺得咁又唔至於 Vespa 嗰啲係唔同嘅，係啊，嗰啲唔同。唔係佢嗰啲係搞笑嘅，係啊。因為我最早期見過最多係咩？艾瑪。艾瑪周杰倫啊，呢個我記得最多嘅，但係佢好似又唔屬於電雞呢個。其實但係佢係造型比較普通啲，冇小牛一出嚟咁出眾同埋好吸引。所以我變到大家想去買電雞嗰陣時候，第一下係諗到小牛，但係冇話即係後面先話諗到9號啊或者艾瑪電動車，但係佢哋第一下都係諗到小牛先嘅。小牛呢個名我覺得幾得意。咁係型嘅，個 look 係好型嘅。係啦，咁深圳啊或者係其他城市啊都有電雞嘅，咁點解唯有廣州係有呢個電雞之城嘅稱號咧？呢個要諗諗佢。電雞之城喎，好冤枉嘅，同白切雞有關。雞全部都係雞。呢啲問題我哋方便討論嘅咩？可以，冇問題啊，即係隨便討論㗎。即係隨便討論。即係呢啲問題啊，我哋方便討論㗎。冇所謂啊，有後期嘅，有後期嘅，係啊，我哋啲無審查，冇自我審查，想講咩講咩。點解用電雞圍城咧？落到樓全部都係雞，全部都係雞，全部都係雞，係啦。咁我驚等陣有人話我哋即係個節目又開始。冇啊！我尊重女性嘅，即係唔係我哋冇其他意思嘅，即係我哋都唔會講話咩 high young 嗰啲嘢嘅。所以最主要點解我講個電雞圍城咧？嗱，好似大家落樓嗰陣時候，你可以見到即係好似人行道啦，基本上係俾電雞霸晒嘅。喺電雞霸晒之前係共享單車。所以其實共享無論係共享單車都好啊，電雞都好啊，其實我覺得係國民質素嘅照妖鏡。冇錯。其實如果我哋如果大家應該都有去過隔離嘅澳門啦，咁睇人哋電單車其實擺放啊規劃好好嘅，又唔見人哋亂喎。但係其實國民質素咧擺咗喺度㗎啦，係咁但係即係頭先講啦，點解深圳或者係其他地方南寧啊各方面都係人口多，都係車多，都係電雞多嘅地方，點解人哋可以相對嚟講做得好啲呢？咁其實歸根到底，你無論係共享單車霸晒又好，或者電雞霸晒又好，其實係一個管理嘅問題。係咯，係咪真係想管理呢件事？即係冇的係呢個。係咪真係想做好呢份工呢？係咯，我自己係打一個好大嘅問號嘅。同埋我都有嘢想講嘅，就係都冤枉嘅大人。我去過深圳啦，或者去過佢啲中山啊、江門嗰啲地方啦，佢哋都亂㗎，啲電雞都亂㗎，啲電雞炒埋晒啲摩托車一齊亂㗎，地鐵口都係，深圳都係擺到塞滿晒。但冇辦法，硬件問題，人哋條人行道闊，你點擺都唔會壓晒條道，都唔會影響到大家出行。同埋咧深圳又係啦，條路闊啊嘛。咁你同車同啲電雞炒埋一齊，都係同樣嘅交通量嘅情況下，廣州嘅觀感會差好多。廣
廣州啲路我覺得係窄啲嘅，同埋因為一嚟人多咧，人又多，電雞又多，咁啊令到成條路就窄咗好多。咁深圳就相對於啲路又闊啲，人又少啲。冇錯。咁啊，但係係因為多所以令到個觀感唔好咩？係啊，呢個係問題嚟㗎嚇。就係因為多。可能係大家。其實我覺得唔係多，你多嘅話，你當佢係一個摩托車，即係你假設你當佢係一個摩托車。如果一個摩托車多嘅城市，即係譬如澳門或者台灣或者泰國，台灣係啦，咁你會唔會覺得佢嘅觀感亂咧？但人哋管得好喎。係啦，所以其實呢個先係問題，即係佢多與少其實唔係一個，唔係佢嘅根本，根本係即係譬如你去到深圳又好，或者係唔好講咁遠啦，佛山、順德，佢都多，但係佢唔會衝紅燈。咁又係喎。係啊，冇錯。咁又係喎。係啊，佢會守翻個交通規則。守翻規矩。廣州嗰啲係揸喺路中間停得玩手機㗎嘛。外賣啊。其實就自私。加上我覺得點解電雞一定要停人行道咧？係咯。係嘛？好問題啊！正如電雞點解唔行電雞道啫嘛？係啦，冇錯啦，係啦。係啊，因為點解要揸電雞咧？就係我有一顆自由放飛的心啊嘛！即係對於好多人嚟講啦，咁當然有我識得身邊有好多人其實都係守規則嘅，但係我哋見到嘅絕大部分都係自由放飛㗎嘛，係咪？咁如果我唔自由放飛嘅話，我對唔住部電雞咯。冇錯。即係我既然部車咁細啦，我咁好攝啦，咁我有位咪攝咯。即係你而家咪畫咗好多嗰啲電雞道啊，共享道包括我頭先嚟有條共享道，我都要兜多個圈仔，因為我冇提前入右邊嗰條線，我都兜多個圈。咁但係佢總唔行，即係 even 裏邊係冇車嘅，佢都唔願意行，即係佢覺得即係嗰個幽閉恐懼症係好強烈㗎。呢啲人係咯，大地任我行咁啊嘛。係。大家可以分享一個有冇同電雞有關嘅不愉快經歷咧？有冇俾個車啊俾擦過啊？有冇俾即係撞過啊？經常受傷過啊？我自己咧就係地鐵同地鐵有關嘅，即係搭地鐵路上咧條路係好窄嘅，兩邊都係逼滿晒電雞嘅，同埋小區樓下咧原本係一片空地，咁而家有電雞之後咧，全部停滿晒電雞，根本就管唔嚟。即係以前昔日嗰種咁嘅好清爽嘅環境都冇咗。我發現張相俾你，我車頭已經變咗痛車嘅。好陰功。咁啊，其實我 so far 我未試過嘅，係即係你話有啲乜嘢真係不愉快嘅經歷咧？我本人係真係冇嘅。冇嘅。係啦。你經常揸車都證明你手太都 OK 喎。我哋吉弟，我哋吉弟真係。作為行人咧。成日喺人行道背後俾送外賣電雞喺度嗶聲嗶我咯，我心諗人行道喎，唔係雞行道喎，做乜要喺後面嗶我咧？仲行過有時行過，仲聽到佢哋話乜阻住晒條路，即係唔係廣州話啦，有時，但係就係咁嘅意思咯。反而覺得你人喺人行道上面話阻住晒條路，咁我覺得好不忿。你已經壓晒啲釘啦，咁你唔守規矩，你唔行下邊條道，你又即係嗶翻個行人咁。我哋行喺路上面都好唔安心。係冇錯，嗰啲 BB 聲咧真係好令人討厭嘅嗰個。真係喇叭聲。你 feel 到佢好嘈，好刺耳。我又有個問題啦，因為即係你講 BB 聲啦，其實即係我作為揸車嚟講咧，咁我部車又矮啦，即係我電雞對我最大嘅傷害咧係個眼燈。眼燈啊，即係唔係我唔知嘅，因為我冇開電雞，所以我都想問下，即係電雞車主，就係即係電雞嗰眼燈咧，佢係即係佢咁光係專登開咗個遠光啊，定係燈改出嚟嘅？一定係改出嚟，一定係改出嚟，一定係改出嚟。係因為我見到基本上每一部電雞，只要佢同我係正對面咁樣對住嘅話咧，一定係撐死我嘅。我都遇到過好多，係一定係改出嚟嘅，因為你正常嘅話咧係唔會有咁光。我亦都唔知道佢零米位咁光，開條路真係好光㗎，光到你殘唔眼靚，好似你而家開車一樣啫嘛，對面遠光燈射你一樣。係，就好似遠光燈射咁。因為我見到部部都係咁咧，我就以為佢出廠就係咁嘅。
我呢一刻我先知道原來係改出嚟。我深有同感，因為我都揸車，我迎面即係就算行路，哇都要即係專程攞隻手去遮住個燈，行去遮佢。即係我有啲 friend 甚至即係佢都話都係 mini 嘅，咁然後佢就係又話我佢會改裝，專門喺呢個車頭在上面嗰度改裝一個大燈，就專門去射一啲電雞嘅，大家互相去射咁樣，好鬼正。我都見到，就射翻轉頭。係射翻轉頭咯。然後兩隻閪佬喺度打交。呢啲私家車好蝕底㗎，你係啊，因為私家車係要守交通法㗎嘛，係啊。電雞係某程度上係視法律如無物㗎嘛，係咯。電雞唔係一直都係凌駕於法律之上。係啊。點講咧？肯定應該係人嘅問題，人嘅，因為我好似因為我自問我都算有守啲規矩。你頭先提到話啲撞車啲嘢，我肯定遇到過，因為亦都係舊年差唔多呢個時候，我喺高業大道南往北去到珠江醫院嗰度係落斜坡嘅，我係戴住頭盔落去，夜晚都係差唔多呢個時間8點零鐘到，迎面嚟上緊坡一個女開電雞，我嗰晚咧又好似發緊吽哣咁樣，我完全睇佢唔到啊！夜晚我開完燈，我完全睇佢唔到，然後撞埋一齊，到我醒翻係2個鐘之後，我係撞到暈咗啊！好大衝擊喎！因為我落緊坡啊嘛，我落緊坡，當然我肯定唔會話全速落嘅，我咁撞埋去，到我醒翻去暈，我係嗌咗個細佬，係迷冇嗌個細佬過嚟接翻我2個鐘後先醒翻，我飲醉酒，我完全斷咗片嘅，撞完嗰下。我好彩你有戴頭盔啫。都傷，因為我係落去衝嘅，都傷。咁佢仲傷啲，佢冇戴頭盔，佢用逆行。所以戴頭盔真係好緊要㗎。因為我自從呢次之後撞完之後咧，肯定係戴頭盔有緊要啦。咁當然而家咩人影到相，咩阿 Sir 抄牌都係罰50蚊，咁你係抵你死㗎啦，呢啲又。但係好多人即係素質嘅嘢，我都想扭均一啊，我都係等紅燈啊，後面逼我，咁你讓唔讓啊？係啊，我有朋友都係啊，佢又係電雞出行，跟住佢有條片發咗上網，好笑嘅，就係佢停低等紅燈，跟住後邊有個唔知阿姨定阿叔就喺度逼佢，即係叫佢喂，你行啦，你點啊？跟住我朋友就開始鬧鬼佢，你話唔夠叻你行啊，你自己飛過去啊！跟住嗰條友真係衝過去，一路行一路喺度鬧喎，鬧咗一段路。係啊，啲人即係覺得係興奮㗎，即係車嘅綠燈着嘅時候你係車，人嘅綠燈着嘅時候你係人，咁究竟你係人定係鬼呢？係啊，即係呢樣嘢，即係我唔係抗拒電雞，即係我覺得電雞即係好似我覺得係廣州係應該有摩托車嘅，係啊，咁正如電雞一樣，其實佢係方便市民嘅出行啊，市民嘅生活，但係你至少要守交通法啊，冇錯，冇錯。素質問題啦，真。我係嗰政策嚟得太慢啦，因為等你電雞爆發到已經係不可收拾嘅時候，你先嚟限數量、限上牌，其實已經係慢咗啦。係慢咗。你當佢係 can 生活期咁夠咯，救唔翻，救唔到。即係而家去捉電雞咧，其實等同於化療，末期嗰種啊。個個都已經買部電雞，啲阿姨搭住個僆仔又開喺路中間，你讓唔讓佢好啊？你必定要讓佢㗎。係。最主要係揸電雞嘅門檻太低啊，唔使考牌。佢又冇意識啊，開喺中間佢覺得好安全。因為太多，即係我見到太多揸電雞嘅駕駛者，其實佢係冇任何安全意識嘅。Yes. 即係冇一個逆行啦、人行道啦、唔戴頭盔啦，或者搭3-4條友啦。嗱，好似我嗰日揸車咁樣，就係咁嘅西村。哇！有條仔搭2條女喎！哇！我揸車，我隔離一個人都冇喎。你多得很啦，咪近排咪有條片咯，咪喺學港橋轉上去嗰時，同部泥頭車一齊。你話泥頭車揼多2步都撞死咗佢啦。係啊。佢一照行，佢唔襯你哋。咁啊大把呢啲人啦，就係唔怕
怕死嘅，而家揸電雞嗰啲人。自己都唔愛惜自己條命，係即係揸咩都救唔到即係呢啲佢。係相對嚟講係好極端嘅嘢，係但係我哋都即係唔可以去忽視佢，佢確實係好便利。即係基本上係可以講話係大家譬如話搭完地鐵之後，最後1公里嘅接駁呢一方面其實係確實係好方便嘅。咁講到便利，我哋就講，我哋都有講壞處啦，係咪？我哋好中立嘅，我哋都會講電雞有咩好處咧？咁佢係咪即係話慳電慳錢啦？咁佢又學你話齋，即係話最後1公里啦，可以接駁地鐵啦，確實係方便嘅。係咯，咁有咩好處咧？廣州啲停車費幾貴，你又知做乜好多人買咗車都好，買多部電雞，平時都唔揸車啦，翻鄉下先係個樓下16蚊1個鐘，都係12啦，仲要冇封頂有嘅。啲12有啲16啦。你停嗰個冇封頂嘅，我停露天嘅個80幾啊。係咩？係啊，你要小心啲啊。好似有封頂吧，我印象中。正常應該有封頂嗰嘅，個冇啊。係咩？樓下醬油嗰度，我唔緊要啊，我搭地鐵嘅。我都係啊。係啊，停車費貴啦，係咯。停車費貴，停車費便利咧就係方便大家嘅生活，同埋幫美團啊其他嗰啲平台咧賣廣告，因為佢哋號稱30分鐘內送達，咁你要滿足平台嘅30分鐘內送達，你又想跑腿啊外賣啊，你又想快嘅話，必定係電雞。係對打工人友好啦，同埋都有我見有啲都接送細路啦，有啲阿媽。好多老人家接送細路。其實短程係的確係方便嘅，咁同埋出行成本會降低。咁呢個的而且確係佢嘅好處，所以點解我贊成廣州要有摩托係咁解啫嘛。我買咗部電雞3000蚊，如果我之前有條打車出外嘅話咧，可能大半年都已經咁嘅使費，因為我嗰3000蚊可以慳翻好多錢翻嚟嘅，打車錢翻嚟可以係條數計到嘅。即係好似我而家就係，就算我就有部車喺度都好啦。我其實我唔點揸嘅，因為確實係講市區車太多，就算我翻工放工都好，我塞車。咁地鐵又好，甚至有啲人電雞都好，可能即係有啲人真係好似 Stephen 啱啱話齋，就係有啲人買咗車翻嚟，佢都係寧願揸電雞。確實係真係方便好多，唔使塞車，唔使加油，係啊，同埋保養又唔使錢。係咯，唔使揾停車場。係停車場呢樣嘢，即係相對嚟講係真係方便好多。即係譬如你約咗 friend 去邊度食嘢啊、飲嘢啊，你真係即係你容易揾到停佢嘅地方好多咯。係啦，周街停咯。係啦，千祈唔好咁樣。停一定要停好喺個線度，冇錯，有位㗎，係有位嘅，有位唔係即係講難聽啲，你就算真係停上人行道，你擺好啲，你唔好牙牙雜雜。咁其實即係老實講，人哋都唔會話你乜嘢嘅，因為其實廣州呢個城市好包容嘅，你唔好搞到人，其實人哋都會包容你嘅。冇錯。你唔好做翻你屌人哋嘅事，因為你都話你亂咁停嘅，你而家唔好亂咁停啦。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整海珠富力，海珠城外面嗰個，即係其實我真係廣州咧唔使行啊！已經最似印度嘅地方咧喺邊度？大家知唔知啊？ I don't know where's the India？廣州最似印度嘅江南西啦，一定，因為雞多啊嘛。而家可以放十字路口係嘛？大家睇下，係啦。雞多唔係上出唔出得街啊？冇嘢嘅，冇嘢嘅。唔係即係我每一次去江南西咧，即係我都其實我依家呢排我少去河南啦，但我每一次去嗰陣時候咧，我都覺得好閪猛陣嘅。江南西嗰啲十字路口真係好閪猛陣，好惡定。江南西同江南大道嗰個。係啊，冇錯，就係嗰個 T 字路口啊嘛，對面江南東啊嘛。There's too many bikes in there, so it's very India. Very dangerous. 冇咩你睇啊！一個中山八上落班嗰個，中山八上去珠江大橋嗰個位先好過啊！仲有中大澳匹市場，中山路同荔灣路交界嗰個位置又係啊，係即係每一次綠燈即係轉綠燈嗰陣時候，我覺得好似東南亞，即係我覺得越南又好啦，泰國都好啦。都唔及廣州。其實佢哋好過我哋好多嘅。有㗎，即係我去到啲十字路口度，我就覺得我好似免簽去咗東南亞。免簽好正，好正。特別係大家應該知道啦，中大布匹市場。哦。哇！嗰度就勁啦。
簡直就係胡志明市。咁嗰度係入邊亂啫，出邊還好嘅。但係佢嘅電雞係攞嚟揾食，揾食送貨。冇錯。但係呢樣佢哋揾食送貨攞電雞係最方便嘅，就算你攞啲50嗰啲麵包車都好，都唔及電雞方便。一定㗎，咪喺門口塞10分鐘先入去，咁揾食㗎嘛人哋要。哇！上次我揸部車入去，我嗰陣就揸手波車，入咗去我就係啦，即刻入咗去我就係啦。死火。我冇死火，但我已經 feel 到部車嘅力子踩爛咗。我嘅力子同埋我二波筒已經壞咗啦，二波嗰個離合片已經唔得啦，換唔到二波。就因為去咗次中大之後，所以我而家唔玩車，我就係正常揸車。但係就算你揸自波入去，你都想死。大家各位車主記得嚇，如果想整車、想換波箱、想換個靚啲嘅波箱嘅話咧，揾唔到藉口咧，入一次中大。Welcome to 中大，係，唔係 Welcome to 新一生 University。OK。啲整車鋪要喺嗰度發名片。係啊，冇錯。好，咁講到我哋電池危險啦，而家成日都提倡話，即係唔好入去嗰啲居民樓裏頭好多啲起火事件。我之前見過有視頻，就係有個人推咗，咪好似攞咗個電池入去個電梯口，跟住閂門之後，嘣一聲爆炸，成個早2年好多呢啲，但係呢兩年少咗啦。唔知係真係少咗啊，定係係啦，定係俾其他嘅電車搶咗風頭。而家電車4碌電。其實我係覺得係啱啱前2年，因為前2年多咧，係因為再早一批嗰啲電池用得差唔多啦，開始有出事。咁而家呢啲，因為我都係換咗新電池。咁咧其實襟用啲嘅，但係你話實話實說，你話攞上樓咧係肯定有一定嘅危險性㗎啦。你都唔確定個電池有冇問題，即係等於你充電寶一樣啫嘛。你都唔確定有冇問題，咁肯定有危險性㗎啦。咁你話呢個真係有萬一，咁肯定唔攞上樓好㗎啦。但係你話危唔危險咧？呢個真係見仁見智嘅呢個嘢。而且你電池一定係你買雜牌嘅話，一定有問題，同充電寶一樣。咁你普通嘅正規嘅都，我覺得還好嘅。咁可以推薦有咩電池話？比如話有啲人想買電雞嘅，咩係比較穩陣啲嘅電池嘅話，你基本上你買部電雞，佢原廠配嘅電池已經夠啦。你去改裝電池，其實就貪心。又想改裝電池都可以改裝，係啊，可以改裝啊，即係可以萬物皆開多幾個，即係擴大佢嘅容量。即係而家過咗個改裝個熱潮，你話係咪真係都要改咧？又未至於嘅，因為而家都係以出行為主咯。電雞應該加翻1087上去先啱啊嘛。冇錯，支持嘅。唔係，其實電雞係唔係即係首先我哋係即係我哋確保我哋國家係有交通法㗎嘛，係咪？有嘅。係啊，咁電雞可唔可以守一守同一條交通法咧？即係唔好有另外一條交通法咧。咁呢個就要睇我哋嘅話事人啦。睇我哋嘅話事人佢點樣去管領導們，係咪咯？即係既然我哋係有法律可循嘅，咁其實唔使諗咁多嘢㗎。咁既然佢喺呢條路度，係咪大家都有平等嘅路權？咁係咪大家都要守一樣嘅法律咧？即係唔好話同一個燈，我衝過去就6分200。你衝過去就50咁，即係呢咁同埋我即係呢個世界上面冇任何一條法律話2個轆嘅就一定係弱勢社群㗎嘛，係咪？係啊，即係唔好咁樣將人分3、6、9等，都唔好將車分3、6、9等。有法律我哋就守法律，唔好講法律嘅時候你同我講人情，講人情嘅時候你同我講法律，咁要法律嚟做咩？係咯，大家都在用力地活着啊嘛，係咪？呢個係嘅題目嚟嘅。哦，唔好意思，冇事。你爆咗喎你。咁其實係咪應該即係話我哋冇可能做到啦？咁我哋可以探討係咪即係話嗰個罰嘅錢係咪即係同車一樣咁先可以制止到某部分嘅一啲違法行為咧？係一定係。即係錢。你要考牌，你要有分扣，你要有保險可以賠到俾人。係啦，你大家負嘅即係你共享路權平等嘅，咁你所負嘅責任亦都要係平等嘅。你唔好話任何事故私家車或者係4個轆嘅就至少要負10%
點解啊？憑乜嘢啊？係咯，我天生險嚟㗎。係咪？咁如果我揸私家車，我俾部巴士撞咗，佢大過我咁多喎，係咪？咁我可唔可以變成係弱勢社群啊？係咪？同一個道理嚟嘅啫嘛。